今次呢，再就住 H1 中門難開嘅問題呢，就拍呢個進階版，希望可以解決到大家嘅問題啊！首先呢，就講下呢中門呢，大家有冇留意呢？好多陣時呢，都好似呢部咁呢。雖然我而家影出嚟呢，好似唔係好明顯啊，係個中門係沉咗落去㗎，係低咗落去㗎。咁一陣間我就會教大家呢，呢個其實就一個好大，都係其中一個原因呢，點解好難開啊？咁呢，呢條擋水邊呢，就係將落雨嗰啲雨水呢，就由上邊呢，就擋住，沿住個 B 柱落，咁呢，就唔會入落個窗裏面。咁因為呢，可能好多人投訴啦，咁廠呢，就將佢調校到好緊迫啊，壓住嗰條膠邊，等佢唔好入水。咁但係呢，就導致到呢嗰條膠邊就絕住道門呢，好難開啊。咁另外今次呢，就首先呢，就再講翻呢隻腳究竟點樣調校，再講一次。就首先呢，而家呢隻腳呢，鬆咗中間嗰兩口啊，跟住再咁鬆咗得㗎啦，唔使擰出嚟嘅。跟住呢，裡面就有兩粒嘅，就呢兩粒啦，鬆埋去就係只需要鬆嘅啫。咁上次呢度呢都教咗一次㗎啦，今次再講啦，因為呢個其實係一個最主要解決嘅問題啦。因為呢調校呢度呢可以將道門呢校斜咗呢，就容易開，但係呢就閂門呢就會難咗少少，就要大力翻少少閂門嘅。咁今次呢試下用呢個淘寶 4K 相機啊，咁呢但係懶得就係唔記得拆嗰個防水盒。咁就導致呢收音呢就完全收唔到人聲啊！咁就又要事後配音啊！咁呢今次呢橫掂都係啦，就教埋大家點樣拆開呢個，落翻啲雪油，等嗰個門殼呢門限嗰個棘呢就順啲，唔好成日棘住道門。咁同埋可以落埋油落啲碌度，落啲啤令度。咁拆呢隻靴呢，就只需要拆上面呢兩粒螺絲嘅。咁你見到呢一部呢，佢之前可能擰滑咗牙啦，咁就加咗個絲帽喺底度，所以先至見到我有個絲帽喺下邊一齊鬆。咁其實應該淨係鬆上邊兩粒螺絲嘅啫。咁你而家拆開咗啦，就反轉佢啦。咁啊，清一清啲垃圾啦。咁咧呢一支條威亞呢，就係拉動解翻開個門限啦。咁呢，我就會落呢啲咁嘅白雪油。呢啲白雪油呢，佢嗰個潤滑程度呢，就當然唔夠啤令油好啦。咁但係佢個黏度低啊，咁所以呢，就唔會咁黐塵黐污糟嘢，冇咁污糟啊。咁啊最啱就係落呢啲門鎖啊、威亞啊，或者尤其是一啲膠件啊，因為佢冇咁乸，咁就唔會好似啤令油咁呢，有時會揦到啲膠發脹啊，咁佢就唔會咯。所以有時啲膠件啊、門鎖啊、啲內飾啊，有啲地方要喐嘅地方又唔想太污糟呢，就會用白雪油啦。咁但係呢啲白雪油都幾難賣嘅，咁如果買唔到呢，好似我而家用呢啲呢，就係噴雪油。咁噴雪油即係結啲嘅壓油啦、潤滑油啦。咁呢，嗱就噴落下邊呢個下腳嗰個3個啤令6個啤令度，就唔係噴落去條路軌度。咁有好多人呢，就搽啲雪油落路軌度呢，就錯晒。咁你個轆唔順唔轉，咁你就落啲雪油落到個路軌度，個轆咁啊等個轆跣住過去，咁呢個都完全唔邏輯嘅。咁你始終你就算落咗啲油落個路軌度，你個轆咁樣日日咁樣唔轉，咁樣跣嚟跣去，你會發覺行得耐呢，嗰個膠轆呢會扁咗嘅，會平咗嘅，俾你磨到。咁啊到時想轉都轉唔翻。咁所以永遠都應該係落嗰個啤令度嘅。咁呢又係啦，上實呢粒螺絲嗰陣時，將道門向前推、向內推拱入去，跟住先上翻實佢。咁道門呢就會少少斜嘅，咁呢就會開門容易咗，閂門就要大力翻少少。
跟住呢，就到中碌啦，中間呢個碌咁呢，就要呢將道門閂返埋喺入邊呢，就射落嗰兩個碌嗰度。最後啦，就係今次講嘅重點啦，上碌啦。咁上碌呢，嗱，首先呢兩粒10號螺絲鬆咗佢，就將道門向後拉，向外拉，跟住上返實佢。記住呢兩粒10號唔可以大力上，大力上就會塌牙。咁跟住呢，又係啦，上面呢個碌呢，就噴返啲雪油。咁記得呢啲位呢，就係搽啤令油或者噴雪油，就唔好落得 WD-40。咁呢，因為雪油呢就可以 keep 住耐啲啊嘛，可以1-2年都仲喺度，咁就可以有一個同埋佢結啲嘅，咁可以真係擋到啲雨水入去啊。咁但係多啲 WD-40呢，其實係就乸嘅除鏽嘅啫。如果你生咗鏽呢，你都可以噴啲40啊，但係呢1個禮拜後都要落翻啲雪油。嗱，而家呢就校翻平啦，咁呢就又靚仔，開門又易開。呢條膠邊呢，其實好多都壓到裂咗啊、爛咗嘅。咁其實如果佢係入水嘅話呢，就應該係換條新嘅200-300蚊嘅啫。呢條咁就冇理由膠緊啲佢夾得係實啲，就會好難開門。而家校好咗之後呢，嗱，有一隻手指就開到門、閂到門㗎啦。但係好似而家咁啦，唔夠大力閂門呢，咁就閂唔冚啦。嗱，呢度呢，未閂冚突起咗。咁呢，再閂多次，要大力翻少少啦，閂門。嗱，而家呢，閂好啦，嗱，閂平咗啦。咁呢，開門呢，一隻手指，好輕鬆。咁呢，下邊呢，落咗油呢，就即刻勾住，就係咁簡單啦。咁呢部呢，就另外一部呢，都已經校咗成個月㗎啦。咁都係一隻手指開，一隻手指閂。呢部仲順啲，因為一隻手指閂都唔使太大力，咁就可以閂得埋㗎。咁可能之前嗰部較為地盤車啦，較為殘舊啦，咁都係啦。好靚仔㗎，只要咁樣校呢，道門就好靚仔㗎啦。咁講翻試完點解我會拍呢條片啦？因為呢，近排都出得片多啦，咁留意下自己咩片多人中意睇啦。咁發覺中門嗰段片都多人睇嘅。咁YouTube 呢就會將有關聯嗰啲片呢，就中意擺落你嗰個首頁嗰度啦。咁無意中俾我睇到一段片，咁都係教人點樣開閂個中門咯。咁當然用一啲 DIY 嘅方法啦。咁我都贊成 DIY 嘅，好理想嘅。即係但係就好似唔係咁擺得上大台啦。因為擺兩個金山橙落去，咁就有啲奇怪。咁呢，我就始終好難接受啦。亦都講翻個古仔啦。咁有個客就同我買車啦。咁佢又講話佢睇過部車啊，但係呢，佢見到有兩個金山橙喺度門度，佢又覺得好奇怪，就覺得道門有事。咁佢又問嗰個車主，個車主話：道門擺兩個金山橙喺度就會易開啲㗎啦。咁因為佢又第一次睇 H1，咁佢又唔知呢部車有啲咩問題。當然，咦，有兩個金山橙喺度，梗係唔買啦。咁梗係你道門梗係有問題啦。跟住佢睇我部車，佢試我道門又話冇乜問題喎。咁問翻我點解有兩個金山橙嘅人哋嗰啲車？咁我話照講翻解釋翻俾佢聽啦。呢啲各施各法嘅嘢。但係如果站喺我機械嘅角度睇，就其實就如果擺兩個金山橙喺度，就真係唔係咁理想嘅。即係你冇理由開一部車咁打開道門有兩個金山橙，跟住開個後門有隻蕉咁，車頭擺座佛喺度，咁又裝住香咁你都唔係咁理想啦。我諗睇車嘅人更加唔係咁理想啦。呢部車係咪啊？咁所以呢，就應該就用翻啲正途啲嘅方法嘅。如果你問我就，咁當然啦，好多人呢就為咗慳錢呢，就用好多古靈精怪嘅方法啊。
都係各施各法啦。咁總之你自己中意啦，你覺得啱你用咪得咯。咁你問我嘅，我一定係用機械嘅方向、機械嘅方法去解決機械上嘅問題啦。咁呢，如果將兩個金山橙呢，真係噴咗金色啊，跟住呢就改個名叫做核子能原子放射器咁樣呢，就擺落去呢，就可以改變呢個游離子同中離子嘅引力，咁樣令到道門可以易開啲、易閂啲呢。咁樣講就應該多啲人信咯，即係等於能量石咁，你或者擺兩個能量石喺度門度。道門又會開山又順咗啊，架車啊快咗啊，快咗5匹啊，條胎都襟啲啊，跟住又落雨又套玻璃又清咗啊，咁就應該會幾好賣，1萬幾千都應該大把人買，爭住排隊買。咁好似呢部咁啦，其實呢膠邊啊換晒嘅新嘅，咁所以呢就好順嘅。咁呢條膠邊其實又唔係貴嘅，幾百蚊，300-400蚊。咁上面嗰條係200-300蚊，咁其實就已經可以解決到好多問題。咁呢啲膠邊呢，其實好老實，因為香港咁熱嘅地方呢，咁一般佢哋都用到4-5年開始霉啊，開始爛。咁再加上廠呢就校到咁緊呢，咁可能更加快會老化啲膠。咁所以呢，就其實你話隔幾年換一換佢，我又唔覺得好貴啦。咁有時呢啲錢又唔好慳得咁緊要啦。咁都係嗰句啦，可能你中意金山橙，中意裝香，咁有時可能咁啱經過和合石，咁我諗起想拜人喎，咁但係又唔記得帶兩個金山橙喎，咁隨手兩個金山橙攞嚟裝住香，咁都幾方便嘅，係咪先？咁講到呢度呢，就好多謝大家收睇先啦，希望有時間啦，就拍多啲片教下大家嘢啦，因為其實我都冇時間拍啫，好多嘢都可以教人嘅，其實亦都我好多嘢都喺 YouTube 度學嘅，咁有機會啊，呢啲有機會嘅，有機會嘅。